7月份嘅金融數據出咗嚟啦，再次刷新紀錄。咁點解我哋一定要學識去分析呢啲咁枯燥嘅數據呢？因為數據嘅背後往往係大多數普通人投資嘅結果。說話可以呃人，但係錢係絕對唔會呃人噶。我哋只需要睇3組數據：居民嘅存款、長期嘅貸款同埋 M1。咁前7個月咧，居民存款增加咗8.94萬億元，但係事實上啊，1到3月份已經增加咗8.56萬億，咁亦即係話4到7月份先增加咗0.38萬億。第二個咧係貸款數據，前7個月嘅中長期貸款，咁亦即係房貸啦，增加咗1.19萬億元，但係1到3月份已經增加咗9750億元，4到7月份4個月先增加咗2150億元，創下自2009年10月份以嚟新低。最後咧係 M1 嘅數據，同比下降6.6%，創下自有數據記錄以嚟嘅最大跌幅。本來睇到呢啲咁嘅數字咧，我係唔想分析㗎，因為好可能發唔出去，但係都忍唔住就當同大家吹下水啦。咁呢啲數據就說明咗咩呢？冇儲到錢，又冇去買樓，咁啲錢到底去咗邊度呢？兩個地方，一個咧係喺度不斷咁提前還房貸，第二個咧係買銀行嘅理財同埋國債。我先講國債先，大家都知道啊，而家銀行嘅存款利率非常之低，得1點幾嘅收益，市場上咧而家都冇咩比較好嘅投資品，於是乎所有人包括銀行一啲機構全部一窩蜂將啲錢去買晒國債，咁國債話晒都有2.8嘅收益咯。而家就連我哋普通人儲喺銀行嘅嗰啲錢，銀行咧都拎咗去買國債，咁多嘅資金湧咗入嚟，債市嘅表現就異常火爆，搞到央媽都發出嚴重警告，甚至乎要親自去捉人啦，就係為咗滅咗國債呢一把火。咁如果係老粉絲嘅話，大家應該都記得之前深深嘅視頻入邊都有提過，睇多國債就等於做空中國嘅經濟。咁呢度背後嘅原因好複雜啦。如果大家想聽嘅話咧，我後面專門出一期視頻。咁總言之，大家知道國債升就意味着我哋嘅經濟喺度行緊下坡路就得啦。所以央媽自然就唔會允許呢啲咁嘅事情發生。如果大家都去買國債，邊度仲有錢去發展經濟呢？我哋呢啲普通嘅散戶就算啦，但係你作為大型嘅商業銀行，你哋嘅錢更應該攞去投資，而唔係放喺國債入邊去食利息。所以央媽就好嬲啦！一旦發現係邊啲銀行去買國債，就捉住一個就罰錢，然後跟住就係各種警告啦。但問題係市場佢就係市場，做多國債嘅遠遠唔單止呢幾間嘅違規嘅機構，市場係一種合力嘅行為。如果大家都唔睇好未來嘅經濟發展，或者係話啦，大家真係揾唔到比國債收益率更加高嘅理財產品啦。咁雖然央媽佢而家落場警告，但依然佢都冇辦法阻擋呢啲機構去買國債，亦都冇辦法去阻擋國債嘅預期利率繼續下跌。依家我哋都見到啦，上個月嘅 LPR 先跌咗，存款利率咧都喺度繼續下降，再加埋最近各地咧發債進入咗高峰期，從7月29號到8月11號，全國新增地方債嘅發行量高達3299億，咁呢個就意味着國債嘅價格咧仲會繼續升，而收益率咧都會繼續跌。尤其咧係琴日嘅金融數據出咗嚟之後，今日一朝早啊，國債嘅價格又升咗，所以就真係非常之尷尬咯。咁其次係提前還房貸，舊年12月份以嚟咧 LPR 就不斷下降緊，咁呢個就令到之前買樓嗰啲人就覺得自己被套咗，所以個個都喺度提前還房貸。好多之前嘅房貸業主，佢哋嘅房貸利率高達4.2%以上，甚至有啲可能超過咗5%。咁為咗慳翻啲錢啦，所以提前還房貸嘅行為一直都冇斷過。買國債同埋提前還房貸，咁呢兩個行為就導致咗住戶嘅存款餘額同埋貸款餘額嘅增量都喺度迅速減少。最後嘅結果咧就係樓市、股市仲有消費市場嘅錢全部被抽走咗。最近 A 股兩市嘅成交連續幾日都跌破咗5000億，創下4年嚟嘅新低。樓市咧都跌翻咗2016年一線城市嘅消費數據咧都喺度不斷回落緊。大家可以睇下 M1 嘅同比增速就知啦，-6.6創下新低。M1 咧係流動中嘅錢，而家流動中嘅活錢幾乎係靜止噶。年輕人有冇躺平我就唔知啦，但反正7月份嘅金融數據，仲有市場上面嗰啲錢啊，就真係躺平晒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聽日見，拜拜啦。